Hello，各位，今日就要同大家講一單幾有爭議性嘅新聞啦。咁喺4月底嗰陣時咧，尖沙咀有間小店咧就發生咗一單因為最低消費而引起嘅糾紛。咁件事仲要喺網上搞到好大件事添，所以我今日就想同大家去拆解一下成件事嘅來龍去脈。咁首先講一講重點啦。咁事發經過係咁嘅。咁話說咧，有3位內地嚟嘅旅遊客咧，就一行3人去咗尖沙咀一間咖啡店，點咗一杯價值115蚊嘅抹茶冰。咁諗住3個人去 share 啦。咁店員咧就同佢哋講，咁呢度咧係有最低消費，咁每人50蚊，即係3個人加埋咧要俾夠150蚊先得。咁呢位遊客一聽到咧就即時好唔高興，佢仲要話見到對面台有2個女仔零消費喺度飲緊免費水，用緊電腦做緊功課，於是佢就質疑店家係咪差別待遇，專係恰遊客嘅咧。咁結果啊，佢一嬲之下咁掟到隻120蚊現金就走咗去，仲要喺小紅書就出 post， 大聲咁話：喂，不好意思啊，本人就是一位沒素質的大陸遊客，不關這一點，多送5塊錢的小費呢，不客氣。擺明啊，就係要同店家鬥氣到底。咁貼文一出咧，網上就梗係即刻爆啦。但係呢件事嘅風向咧，並冇好似事主咁樣諗咁樣發展。咁點解咧？因為好快就有自稱係嗰間鋪頭嘅店員咧就出咗嚟，咁還原翻成個真相。咁店員咧就話佢喺事主落單嗰一刻已經清清楚楚咁提醒咗佢哋有每日50蚊嘅最低消費。咁對方咧當時仲好正常咁話 OK， 我哋再睇下咩嗌。但係到佢哋食完個冰都仲未補夠最低消費，咁店員再過去問嗰陣時啊，對方就開始喺度嘈。至於事主口中講嗰2位零消費嘅港女咧，咁店員就解釋得好清楚，嗰2個其實係學生妹，一早已經食完嘢俾咗錢。咁店員見到佢哋要溫書，先至好心幫佢哋收走咗啲碗碟，根本就唔存在零消費嘅問題。咁呢個真相爆咗出嚟之後咧，咁網上嘅反應咧幾乎係一面倒咁樣批評嗰位遊客啦。好多香港嘅網民咧都話：喂，最低消費喺香港係好普遍嘅做法，餐牌又或者手機落單嗰時咧一定會寫明，絕對唔係咩隱藏收費。有本地嘅網民仲好笑，話自己都試過睇漏眼，唔知道有低消，但係正常友就梗係會道歉同主動補翻夠錢噶啦。對於事主質疑隔離台齋坐，網民就忍唔住話：食完俾人收咗，但隔離台嘅嘢關佢叉事咩？事件最終嘅結局係點樣呢？事主係俾人踢爆之後，已經靜靜嘅將個貼文 delete 咗。咁講到呢度呢，我諗好多觀眾咧都有啲共鳴。老老實實，香港嘅小店經營成本高 ，set up 咗一個最低消費係好平常嘅商業模式，唔係要歧視任何人，無論喺邊度嘅旅客，入鄉隨俗，尊重當地文化係基本嘅禮貌。如果真係唔清楚規矩，可以問清楚，補翻啲差價，其實一啲都唔複雜，只要大家都抱住互相理解、互相尊重嘅心，呢啲誤會根本就唔會發生。